雖然我哋見到咧，而家有640萬嘅市民咧係登記咗醫健通咧，咁但係當時咧好多市民因為新冠疫情嗰陣時咧，醫健通登記同埋預約嗰個陣就業員，所以因此好多咧市民登記咗醫健通之後咧，就事實上佢哋可能對醫健通嘅咩功能啦，甚至係互通同意嗰方面咧，佢哋係可能唔係好清晰。所以我想請問就有冇統計過喺已經登記醫健通入邊咧有幾多帳戶係登記咗之後係冇登入過或者係冇用過？咁當局點樣去做好宣傳？登記咗之後又有下載到嗰個手機應用程式嘅咧，就有300幾萬。然之後300幾萬有下載應用程式，跟住佢喺過去1年係有用過應用程式打開裏邊用佢裏邊嘅功能咧，就100幾萬左右。咁就大概嗰個比例係咁樣。咁我哋一路都有睇住嗰個數字嗰個趨向嘅。咁啊，大體都係嗰個用量，我哋見到係上升緊。中間嗰個差距嘅，其實我哋係好在乎嘅。即係我頭先講嗰個100萬鬆啲嘅，會主動用我哋個應用程式，我哋覺得呢個數字都係未夠合乎我哋嗰個期望。咁所以嚟緊，我哋希望盡量將佢再推高一啲。